佢入到去倉庫啊，佢居然啊除咗我條褲啊！小圓姐姐聽到係咪啊？係，你好啊，點樣呢？係啊，小圓姐姐你好。係。我啊，依家有件事啊。你等等我先，有兩個人喺度講緊嘢喎。第一咪定係第二咪講緊嘢啊？喂？係我啊，係我啊。咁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你唔好出聲。第一咪你出下聲得唔得啊？小圓姐姐。係，咁你第二咪你講啊，第一咪唔好出聲字啦。你講啊！你講啊！第一咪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嘢啊！你好啊，小圓姐姐，聽到嘛？聽到，你講啊！我呢度好大雨啊，但係咧都唔阻止你講嘢。你咩事啊？係咁噶，小圓姐姐，我依家咧有件事啊，想請你幫下手啊。咩事啊？我可唔可以細聲啲講啊？點解？係咁嘅，因為咧，我依家咧喺一間飼料加工廠嗰度上班噶。哦。後嚟咧，我老闆嘅老豆啊，都係喺一間工廠度管理噶。佢啊，成日都偷偷地發信息，話約我出去食飯。你老豆咪你老細嘅老豆啊？係啊。哦。因為咧，佢係我老細嘅老豆啦嘛，又係做管理嘅，我又唔好意思拒絕佢喎。咁點啊？咁我哋咪出咗去幾次食飯咯。哦，點解你會出去嘅？因為咧，我都話佢成日都係咁約我，佢又係做管理嘅，我又唔敢話唔去喎。你哋兩個單獨去啊，定係成大棚人去啊？我哋單獨去噶。老細個老豆好後生嘅咩？佢都有50幾歲噶啦。哦，咁你呢？我42歲咯。哦，咁你無啦啦孤男寡女走出去做乜嘢啊？食飯咯。係啊，咁咪就係食飯咯。食完飯呢？食完飯啊，都冇咩噶。食完飯大家都翻屋企噶。咁你搵我做乜鬼啊？吓？因為咧有一次啊，佢話帶我去倉庫盤點啊。盤乜嘢啊？倉庫盤點。其實唔係盤點噶，佢都係炸街衣咋。因為咧，佢入到去倉庫啊，佢居然啊，佢除咗我條褲啊！你整乜鬼啊，姐姐？咁你小心啲喎，你喺廠入邊嚟噶？係啊，係私人加工廠嚟噶。咁佢除咗我條褲啊，佢叫我俾佢睇下喎。佢話佢老婆已經死咗好久啦，佢話佢好中意我。我當時啊，真係好驚噶。你唔使驚噶，你唔使驚噶。不過咧，我問題係姐姐啊，你有冇老公噶？其實定係你老公唔喺世上啊？定係未嫁人啊？有啊，我有老公噶。吓？我有老公噶。有老公做咩你咁怕醜啊？哎呀，呢啲嘢啦嘛，咁係人都會怕醜噶啦。唔係喎，問題係你點解會俾佢除啊？你死火喎，話俾你知喎。唉，我都唔知啊。你睇下附近有冇人先啊？你係咪喺間廠嚟啊？係啊，我喺間廠度啊，喺度午休啊，我先偷偷地咁嘅嘢咋，出嚟搵阿小圓姐姐傾下。嗱，咁你小心啲喎，你俾啲同事聽到啲死火喎，咪同你講笑喎。我肯定知道啦。佢喺後邊啊，攬住我啊，喺倉庫嘅時候啊。咁其實你可以報案噶嘛，遇到呢啲咁樣嘅嘢呢，我哋要維護好我哋自己嘅權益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又唔敢啊，因為呢啲嘢啊。你唔敢啊？點唔敢啫？其實如果佢攬住我打佢一巴好正常嘅，我走翻出去好正常嘅。因為佢又係做領導，又係領導係做管理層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話俾你知，冇可能咁容易俾人哋掹咗條褲仔落嚟嘅。咁佢入倉庫嘅時候，佢真係一下子就掹咗我條褲啦！嗰時候我真係好驚啊！咁真係數毛嘅啫喎，你哋喺入邊。唔係啊，佢攬住咗我之後啊，佢居然佢搞咗入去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明白。咁點解你哋發生咗不可描述嘅關係係咪？係啊，佢喺度，跟住之後佢猛咁搞啊！哎呀，我當時啊真係好驚。
其他人知道，咁咪順從咗佢咯。你係夾硬順從咗佢。係啊，你痛苦快樂咁樣去等待結束。當時都係，反正就好你痛唔驚痛苦啊？你痛唔痛苦啊？咁梗係痛苦啦，點解唔痛苦喎？你壓唔壓抑啊？反正當時咧你有冇又壓抑又出嚟啊驚，即係人都好似打晒冷震咁啊！當時啊，佢啊打冷震啦，你有冇軟奶奶先？有啊，隻身體好似軟冇力啊，你梗係冇力啦你，好驚啊嘛，真係你唔係驚，你又勒到冇力。你阿姨啊姐姐，對唔住啊姐姐，誒，小圓姐姐你做咩咁講啊？我都唔想咁講噶，而家落大雨。你俾你講下我都好傷心，俾你講到好似搞笑咁啦，已經係啊！我講嘅係事實啊，大佬。日本呢啲女人啊，好耐一咁樣去就冇力嘅啦，我同你講，唔係講笑。後嚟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佢就俾咗3000蚊俾我。屌！你好鬼貪心噶，你有冇要啊？我又要啊，我真係要咗啊！屌，你好鬼貪心嘅，真係講笑，姐姐唔係講笑，姐姐。你咁順從，肯定係有着數嘅。如果唔係，我諗你啲性格肯定係走去派出所噶啦。咁佢當時咧，呢個傳說佢話你自己唔願意，點解可以入得到？我同你講啊，一個咧成年嘅女人啊，一個成年嘅女人啊，只要你彎低條腰，你就算你唔彎低啊，你喺無意中咧啊，我變成咗加藤鷹咧，我都可以求其咁俾到你半死嘅。如果我做男人嘅話，我係好容易嘅。我話好容易㗎，唔係話俾你知啊！我勾一勾你就半死㗎啦！我話俾你知，即係以我咁樣嘅心態下，如果我成為一個男士咁計呢，我勾到你半死嘅。只要我一有機會喺月黑風高嘅晚上，就算唔係月黑風高，你喺我隔離我都勾到你半死。只要我即係點講？唔好意思，我又講錯嘢啊！唔好意思，嚟，唔好意思。好。我講翻你啦，講翻你啊，唔好講我呢啲嘢，唔講啊。因為咧佢俾咗3000蚊我咧，佢就叫我冇同其他人講咯，係咪？咁你就冇講。我肯定唔敢講啦，呢啲嘢點可以周街唱㗎？你等下先，你話阿小婉你又冇，你仲話勾到半死，我同你講，我係前列腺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勾到你半死啊！呢個二鈴啊，我話俾你知，真係嘅，我前列腺嘅啫。你繼續講。然後咧，佢咧經常咧都叫我去倉庫㗎。佢依家咧，佢就話同我講喎，如果我同佢老公離婚，佢就話娶我。佢今年都已經你哋講唔使驚，佢斷我播啫，唔係斷你播㗎嘛。因為佢今年都50幾歲啦，我哋喺嗰度啊，都打咗好多次腫㗎啦，我又冇食藥喎，依家我啊懷咗小西瓜啊！你死火啦！你40歲就嚟絕經，你仲死學人哋有小朋友啊？我冇絕經啊，仲咁早。你仲話早？你40歲噶咯，你個8蚊，你42歲啊，唔係40歲噶咯喎，你80幾年嘅，其實講真嘅，你講真。我83年咯。83年啊，83年真係42歲噶咯喎，我死啊42歲，你仲有喎？你有乜鬼先啦？自己咪有老公咩？咁呢啲嘢唔係話我可以咩噶嘛？咁佢有都有咗咯，點算啦？係咪依家？我老實講啊，我聽你把聲音咧，你一啲都唔難受嘅，你係好快活嘅，你個心好甜，你中意個男人。哎呀，小圓姐姐，我梗係同你傾訴啊！你講下講到我好似乜嘢咁嘅咧？你係真係嘅，如果難受嘅心情唔係咁樣嘅，你哋覺得佢開心定係痛苦啊？你哋話俾我知啊！嗱，你自己睇下個屏幕，你講出嚟咧，你唔一啲苦惱都冇嘅，你係好開心嘅。講真嘅，好甩癮嘅。我真係唔開心啊！我點開心得起啊？呢啲嘢啊！你梗係開心啦！你諗住嫁咗俾老細個老豆咧，你就可以一下子咧做老太君啦。仲有個女㗎，小圓姐姐。咁你仲有個女，但係你又要同人喺埋一齊。你走出嚟威，但係你又唔戴頭盔，嗒晒糖啦你！老實講啊，因為當時咧，我都係冇辦法，即係俾佢當時嘅時候已經有咗，即係第一次就，我都唔知道點講啦，已經係啊，路咯，勒癮咯，勒癮㗎啦！呢啲咁樣嘅嗱，妻啊不如妾不如你幫我打呢幾個字啊，妻不如乜嘢？
妻不如乜嘢？如妾啊，妾不如乜嘢？妾不如你睇下啦，你唔使睇啦，個偷字啊，偷字啊，姐姐。偷字啊。係啊，白白俾呢就唔矜貴嘅，攞翻嚟呢咁樣偷偷地呢先至矜貴嘅。咁小圓姐姐依家就係咁啦嘛，咁佢又話我梗有咗小西瓜，佢又話願意娶我，但係咧我又有個女喎，我老公家庭條件咧都係好一般般，有啲差嘅。你嫌貧愛富咯，狗想下坑咯，就係咁樣咯。但係你要諗下喎，如果你嫁咗俾你睇下老細係咩心態嘅喎？你嫁咗俾老細個老豆，你唔係嫁咗俾老細嘅啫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以後咧，你係同老細個老豆養老嘅啫喎。除非你嫁咗俾老細啦，你問下老細啱唔啱你好過啦。你問老細個老豆有咩用啊？小圓姐姐講啲嘢好啱喎，真係啊！我建議你呢，就踏踏實實啲啦，啊，就同翻個老公喺埋一齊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同老細個老豆，咁你以後呢，只能夠做保姆嘅啫，你唔好諗住做太君啊！咁你自己個細佬哥唔照顧，你照顧個伯父，你仲要同個伯父生個細路仔，你覺得呢，老細佢願唔願意俾你生個細路仔出嚟啊？就算願意呢，老細會唔會承擔你哋以後嘅生活呢？老細個老豆有幾多錢啊？有錢嘅老細唔係老細個老豆。我又冇諗到咁深情啊！你唔好諗住呢，我嫁咗俾老細個老豆呢，我同老細就係一家人，從此呢，一人得道呢，你就雞犬升天啊！冇可能噶，好多手尾執噶，佢有個伯父嚟。但係我依家又有咗 BB 喎。咁你諗住跟住做老細嘅細佬咯喎，諗住佢就可以照顧晒你咯喎。老細結咗婚未啊？都結咗婚噶啦。咁老細結咗婚，你覺得老細會唔會幫你養埋啊？佢老細制嘅老細嘅老婆都唔制啦，係咪？咁又係。嗱，我同你講，第一呢個老細肯定係白手起家嘅，唔係靠佢老豆嘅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佢個老豆就唔使入佢嘅廠幫佢做管理啦。啊，要麼就管理，要麼就保安嘅啫。你唔好話到咁鳩屎啦。係咯，所以我咪希望阿小圓姐姐俾啲意見我咯。意見好簡單嘅啫。如果大一滯嘅個肚墩嘅呢，我就冇嘢講啦。你中意點就點啦。如果細細地嘅，你自己衡量。你跟咗老細個老豆，但係呢，你第一你而家做緊老細呢，老細個老豆黃昏戀之後呢，啊呢一個呢可以反嘅對象。到時候佢中風你就照顧佢，你而家照顧老細，第二日呢你照顧老細個仔，第三日呢你又要照顧老細臨老時嘅嗰個模樣，你自己諗諗下。你問佢啦，問佢俾翻得銀兩你啦，然之後著草啦，我個人建議咋，明啊？我都有啲真明白。唔係有啲劑係直情啊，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如果諗唔開嘅話呢，我就唔講啦；諗得開嘅話呢，我就放你落。好，我明啦。嗱，你上班啦，咪俾人偷聽到啊？好，唔該晒小圓姐姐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唉，落雨啦，落雨啦。